來你喺度整緊曲奇，正喎。喂，唔食得㗎。點解喎？我係你拍檔，你唔整俾我食，整俾邊個食？係你係我拍檔，但係我哋嘅拍檔仲有阿笨同阿尖啊嘛。喺今集佢哋會第一次出去買牛油，咁我咪整定啲牛油曲奇，等佢哋認得牛油嘅味道咯。咁香，我都認得啲味啦。唔食得㗎。佢好味喎，唔好咁孤寒啦。唔係孤唔孤寒嘅問題啊，呢啲曲奇餅咧係叫狗曲奇，俾狗食㗎。嚇！買牛油初體驗，今次佢哋要喺屋企出發，經過薰衣草場同埋牧場，然後去到富良野嘅奶品專門店買牛油喎。究竟買牛油嚟做乜嘢呢？今日咧，你哋要幫手買牛油送俾我嘅好朋友 Uncle Joe 㗎嗱。而家整啖你嘆下先，你要記住陣味喎，到時唔好買錯吓。好味。今日主人送咗個粉紅色靚靚手袋俾阿笨去 shopping 啊，裏面仲有張1000yen。不過阿笨識唔識得用呢啲錢去買牛油㗎？哎呀，問咁多問題，一陣咪知咯，馬上出發啦！喂，你哋撞到條柱啊喂！哎呀，翻過嚟呢邊先啊！喂呀，阿尖啊，阿尖，快啲行啦，行啦！快啲啊！一開始佢哋要經過薰衣草場先喎。呢度好香好浪漫啊！阿笨今次冇掛住喺度玩，阿尖又冇去食草喎，而且仲急急腳咁走添，究竟點解呢？哎呀，可唔可以俾我食啊？唔該你啊，請我食。姐姐，我想食。OK，どうぞ。好味道啊！はい、いっちゃった。喂，好啊，俾啲嚟食下。話晒都係一場好兄弟，既然咧曾經係有難同當嘅，今次梗係要有福同享啦！阿笨你真係獨食咗啲喎，係咪咧？係咪咧？哎呀，爭下，卒之成個雪糕飛咗出去，兩個都冇得食啦！大家伙添，都係你唔好啦。不過就咁冇得食雪糕嘅話咧，阿尖似乎唔甘心喎。好味啊！其實好味啊！我要食翻啖先。哎呀，好味啊！憑住佢哋一啖雪糕都唔肯放棄嘅堅毅精神呢，啲雪糕話咁快就食晒，繼續起程啦！食完雪糕之後，佢哋馬上向牧場出發。阿笨同阿尖一路行一路回味緊頭先食雪糕嘅味道，但係忽然之間，哇！怪物啊！哇！怪物啊！咩事啊？哇！有隻馬騮做乜嘢咧？咁姣拎隻粉紅色手袋嘅，等我睇下先。阿笨不嬲都好驚啲體型龐大嘅動物嘅，而家竟然有咁多牛湧埋嚟，梗係驚啦！逃過大難之後，佢哋終於嚟到富良野嘅奶品專門店啦！阿笨仲響度左望右望喎，間鋪頭咁大間啊，唔係咁都望唔到嘛？喂！哦，原來佢揾緊呢樣嘢。嗱，阿笨你乖乖地留喺度，我去 shopping 先啦。喂，唔制噶，我都要去做咩啊？睇嚟阿尖都唔係好聽話喎，不過綁唔住佢咧，就唔可以入去買牛油噶啦。咁
咁點算好呢？諗下計先啦。阿笨帶阿尖嚟到棵樹下邊，到底佢搞乜鬼嘢呢？啊！諗到將條狗帶掛喺樹枝度，阿笨今次真係抵讚啊！呢度咧有棵樹咧幫你遮陰啊，咁你喺度唞下涼先啊，我再嚕，拜拜。阿笨終於嚟到專門店啦！錯啦，係佢終於嚟到奶粉專門店嘅門口住，因為佢太輕至到門唔肯開門俾佢啦。哦，原來佢等緊人入去，自己咪可以跟住入去咯。阿笨終於順利入咗鋪頭啦。咦，有啲咩事令到佢咁驚呢？原來係呢隻大乳牛嘅模型令到佢諗起頭先驚險嘅事情喎。阿笨佢懷住戰戰兢兢嘅心情行入去，終於發覺原來隻牛係假嘅。咩嚟㗎咧？玩夠之後，阿笨就沿住啲聲音又發現咗啲嘢喎。哦，原來呢度有人學整牛油啊！可唔可以親埋我玩啊？Thank you very much。好玩啊！睇嚟呢次係史上第一次由猩猩出手整嘅牛油啦！阿笨知道人哋對佢委以重任，所以都整得非常之落力噃。喂，有冇人夠膽食㗎？識整牛油係唔夠嘅，阿笨你要識得買至得㗎喎。呢度呢，就只有鏡頭嘅右面嗰隻先至係真正嘅牛油，其他都係芝士嚟嘅。唔知阿笨仲認唔認得牛油嗰陣味識得分呢？咁又要等佢試下味先啊！哇，阿笨試第一啖啦！芝士嚟㗎，喂！試下呢個先。阿笨試第二啖啦噃！阿笨最後試埋牛油啦，認唔認得出咧？哎呀，邊隻先至係牛油呢？死啦，今次。阿笨佢認真咁諗好耐。阿笨好認真咁諗好耐好耐。阿笨超級認真咁諗咗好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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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雖然阿笨仍然好認真咁諗，不過公澤先生驚長此下去，阿笨會諗到變成化石，所以都係投降啦。一嚿牛油就係咁俾阿笨由朝早賣到夜晚啦。公澤先生帶埋阿笨同阿尖去探 Uncle Joe， 就送埋盒牛油俾佢啊！雖然今次咧牛油就唔算係阿笨親手買，不過佢經已花咗一日嘅努力，總算心意搭夠啦。今日雖然任務失敗，但係佢哋都學識好多嘢，下次繼續努力啊！阿尖，你之前唔識訓練隻狗啊？咁睇完阿笨與阿尖之後，有冇偷到師？梗係有啦，你睇下